心不自心，因境故心嗰度，又等我哋學翻嗰啲文言文少少，係啦，小研究特。登攞啲文言文出嚟俾大家。第一段咧就係心如景象，心一遇到景象，心不自心啊！本來冇景象嘅心不動嘅，就係性啊！一動就係心，所以心遇到景象就係心唔能夠自己控制自己嘅心。心本來係性嚟噶嘛，大家知道心一動就係我哋忍唔住啊！凡塵世俗嗰啲人有，咁一心一動嘅話，嗰四個字就係心不自心啦。咁跟住咧，因境故心嗱，呢句咧就令到我更加識解，亦都令到你更加明白，因為個心嘅緣故見到個景，倒裝法嚟噶，個心嘅緣故，因為見到個景，個景遮住咗你啊，你睇唔到景裏邊係乜嘢啊？哇！亂咁諗，你睇到景裏邊係殼嚟噶，你諗緊個景裏邊有冇諗下自己嘅心？因為個心俾個景搞到亂晒龍，咁你嘅心係咪你嘅心啊？咪唔係你嘅心啦？咁就得咁，但係啲景又入咗個心，個景入個心係你心攞咗個景入去，唔係個景唔會入你嘅心噶。咁樣講法，我就成日搞係咪搞唔掂。你自己捉入隻攞咗個景入咗自己心，你話個心個景入咗你嘅心，係你賴個景喎，個景會喐嘅咩？你心喐咗個景入去嘅啫嘛。呢度好唔 OK？咁跟住咧，第三段啊，第三段，心本無心，因境有。如果冇個景，個心點生到出嚟咧？你諗唔諗到個景啊？都冇景俾你諗，佢醜樣靚，冇景你知唔知佢醜樣同靚？心本來無生，即係生咗啦，係咪？點解會生咗？因境有啊嘛。